嚟玩呢一個 Minecraft 啦。咁樣就係有呢一個新活動可以玩啦。就係講呢一個 Minecraft 新電影嘅。佢印象中香港係4月3號，4月4，唔係喎。呢一個活動4月7號就完嘅，然後就套戲4月3號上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嚟試下啦。咁我哋呢一個活動應該會分成3 part 嘅，應該會分3段片出，因為佢一共有6個 days。然後我打算兩個 days 咁拍。而家已經到第2日，所以就一次過拍，係就係咁。仲有一個新動畫，俾你哋自己欣賞。動畫就完咗啦。之後我哋而家已經有2個活動出咗。做咗第一個活動先，就礦石，所以我哋要去礦場。頭先個動畫我覺得美中不足嘅，就係佢有字幕但係冇聲。係可惜啲嘅。咁佢頭先個動畫容易蕩失路係啱嘅，我試過。之後仲有係易死嘅，唔係話超易死嘅。有陣時啲 creeper 會就咁 spawn 喺你面前，就一嘢炸死你，就冇辦法。建議離開咗呢一啲咁逼嘅洞穴先，俾我哋有位置，確保冇怪物喺身邊先開始喐。
當你一開始嗰陣時，你就淨係可以掘鐵同埋打怪物，紅石啊嗰啲就之後煤礦嗰啲唔係話唔得嘅，其實，但係用常識嚟講，煤礦冇鐵咁值錢。咁紅石咧，佢係掘到，但係佢唔會俾任何嘢你。你後期升到變成鐵鎬或者更加高級先諗啦。之後係有一個好建議就係跟實一啲大佬。你唔好諗住佢會搶呢個唔算，呢個走佬嘅唔算。你唔好諗住佢哋會同你哋爭礦石，反正你鐵冇乜好爭嘅，而且鐵大把，你唔好為咗貪而死咗佢就得。當你未有，哇，好嘢，正，全力走人。所以呢一個就係跟實大佬嘅好處。你間唔中，即係如果佢哋死咗之後有好嘢執嘅話，咁就發達咯。然後就可以賺錢去換啲鐵鎬啊，呢樣嗰樣。哇！所以我咪話好危險，啲 creeper 好危險，有陣時會 spawn 喺你面前，然後直接開始炸，然後你個身體啱啱好喺佢正中心嗰陣時，佢就一嘢炸死咗你。我試過一次。好彩有一個好隊友幫我執翻晒啲嘢俾翻我。好，咁距離我哋嘅任務係仲有45，咁我哋就繼續。差幾多錢先？而家有560。我係建議掘多啲，去多啲洞穴掘礦咯。我建議咁樣你可以快速賺錢，唔似其他要一大堆漫長時間去打嗰啲。即係我其實呢一個已經唔係初體驗，我係試完一次，哇！我係已經自己試完一次之後，再用第二個 account 嚟再玩多次試，即係示範俾大家，好冇人。我嘅即係你要去掘礦嘅話，我嘅建議係去一啲廣闊啲嘅地方。當你仲未有靚嘅裝備嗰陣時，盡量避開一切怪物。如果避唔開嘅話，咁你攞弓射佢啦。例如呢一隻，盡量令到佢離開你嗰個範圍就得嘅。盡量令佢個爆炸範圍裡面唔好有你。盡量唔好受到傷害咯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。可以走先。
其實我好好奇啲人嗰啲鑽石究竟喺邊度嚟？我琴日玩咗成日我都冇見過。啲鑽石、綠寶石、青金石完全唔知喺邊度嚟，好我跳唔過走先。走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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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貪心完就要即刻走咯。過唔到。以我目測，以我呢一個技術，應該過唔到。同埋你喺採礦呢一邊，你係唔使特別執啲礦物嘅，因為佢會自動俾翻啲礦物你。OK， 走得有幾快有幾快。我哋志在搞掂咗呢一個任務先。同埋喺弓箭係一樣好重要嘅嘢，我慘啦，蕩失路啦。慘啦，撈唔到添。試下先。OK， 應該啱啦，條路係啱啦，太好。我對買裝備嗰啲建議就係、一開始你至少有一把鐵鎬先，之後你再要升級嘅係弓箭。我當初狂喺度升級劍，唔知攞嚟做乜。到後期第二個 task 嗰陣時就慘啦，我到而家都未搞掂第二個 task。好，咁我哋搞掂咗第一個 task 先，有920。好 ，OK， 咁我哋翻lobby先，跳過。好，翻咗 lobby 啦，之後你spawn 嗰個位喺呢一度，你一轉咗呢一間屋就係你升級裝備嘅地方。首先呢一個係攞嚟附魔㗎啦，5000冇錢，好嘢，乜都做唔到，耶，慘啦。咁我嘅建議第二步就係去打荒野先，5個，希望唔好死。我淨係做一個，之後其他就全部跳過啦，避免條片太長啦，就跳過先。好，咁呢一個就都係好易死嘅，盡量算啦，示範一次個玩法俾你哋睇先。陣間，首先你就要喺呢一度一直狂行，睇下有冇人執漏嘢，唔係執漏嘢。可以好明顯睇到冇任何保證唔會死㗎。同埋你可以喺周圍探索下，睇下有冇一啲寶石，你就可以直接跳過捷徑，就攞到50個先。
睇一睇上，哎呀冇咗，上面條巴有一架推車，呢一個就係你要保護嘅任務，唔係要殺咗佢。保護嘅任務，佢會喺，慘啦，我嚟唔切，唔緊要啦，再重新做。呢一個就係你要保護嘅對象，到時候會有一啲怪物 spawn 出嚟，喺地獄門啊，喺周圍個 environment 嗰度 spawn 出嚟，就例如呢一啲地區啊，就會 spawn， 係，之後呢一度會 spawn 壞處。之後唔計呢一條主路，呢一啲隔離呢啲草地嘅地方就係有機會會 spawn 一啲殭屍，之後地獄門隔離會 spawn 一大堆豬人，小心唔好死啦，係啊，仲有小豬滾流。無論如何，弓箭都係一樣好重要嘅嘢。上面條巴唔好歸零，歸零你就輸。之後要跟實佢，跟貼啲。喺呢一啲情況下，一定要入去，跟住咁樣就搞掂第一次。之後剩翻嗰啲我自己乾爆好你添。好，咁就恭喜晒！乾咗唔知幾多 N 萬年之後，終於就搞掂，然後最尾就翻 lobby 先。好，咁翻完 lobby， 點解要翻 lobby？ 因為我冇咁快打最後一個任務。我冇咁快打最後一個任務。要打最後一個任務之前，呢一個係裝甲，佢個保護色都幾靚㗎。係。鑽石嗰啲超勁。I am Steve，OK。然後我哋就去返礦場先，我哋要攞多啲錢先。就我再爆光一下先，再見。係仲有一個小貼士嘅，就係如果當你掘咗好多礦，攞咗好多錢之後，你完全冇升級過石劍喎，然後你把稿已經升級到呢一個例如鑽石咯喎，咁你就唔使再用石頭嘅，你用鑽石同石頭一樣，甚至更好喎。
好似鑽石同石頭一樣，鑽石寶嘅傷害同石劍嘅傷害一樣。印象中，呢一個係小貼士，就我繼續爆光一下先。OK，我大概理解到鑽石係點嚟嘅。鑽石係打 boss 嚟嘅。冇同你哋講呢一度除咗有普通怪物之外，仲有一啲豬人嘅 boss 會 spawn 喺呢一度。而且仲有好多 tips 嘅，就係你啲礦物唔使同人爭，你只要確保你唔好死就得㗎。你死咗嘅話就你所有嘅嘢就拜拜。所以時時刻刻確保周圍冇任何 creeper 嘅聲。我仲想講咩？同埋當你血量低嗰陣時，就盡快走啦。用盡你一切辦法向返個出口走，走到你好肯定你唔會再死嗰陣時。但係通常你向咗出口走之後，就唔好再返嚟啦。你都向咗出口走，咁你就順便俾佢收一收貨，賺一賺錢先啦。至少如果你真係死嘅話，唔使咁痛苦。仲想講咩呢？即係我講咗喺礦場裡面係好容易蕩失路嘅。我嘅經驗就係你一係就即係你淨係向住單方向咁行，同埋行一啲相對嚟講比較大而且唔係四通八達嘅洞穴裡面。即係例如呢一啲洞穴四通八達喎，咁你點算呢？你淨係行同一個方向，淨係行呢一條路，咁樣你返去嗰陣時，你好易認得條路。就係咁。如果見到 creeper 就盡量學我咁樣避啦，係好煩。有啲恐怖，睇下先。未嚟過添。呢個同埋第二層，但係第二層入得，好少，避開咗。全速走人先。我而家身上面都幾多礦物下，同埋就係蕩失路。當你見到有人死嘅話，你係可以執佢啲嘢，冇所謂，係有啲賤格咁解啫，就冇咩所謂嘅其實。好，返嚟啦。你可以執佢啲礦物之後，就執完之後，就盡量跑返去出口啦。就通常死嗰啲都係好爆㗎。
如果佢唔係好多礦物嘅話，咁你大多數都唔會點轉。2300其實好少。其實點樣先可以落到第2層？唔理啦，返 lobby 先。返咗 lobby 之後就可以。點解啲人究竟係乾咗幾耐？好變態。激氣。同埋喺呢一個世界裏面，係好多免費嘅嘢俾你執㗎。請盡情咁我嘅建議就係盡情咁探索一下。例如呢一度有一粒綠寶石，後面冇。盡情咁探索下。你睇一次過200係都幾賺嘅，就所以你冇錢嘅話，你可以試下行下呢一度，你唔一定要掘礦啊、打任務嗰啲，就都可以行下周圍個世界嘅。係最低50嘅好似嗰個顏色。有陣時啲屋入面都有機會有嘅，你可以睇下邊啲屋嘅門可以開，邊啲屋嘅門可以開咁樣。或者邊啲屋嘅門特登多咗俾你嘅，例如呢一個1次過100。我之前試過喺呢一度求其行下，我都夾到成超過1次，所以都真係幾好賺嘅。多啲嚟行下，我建議。咁下次喺邊嘅？呢度有冇？有80。咁多層睇佢係做乜嘢？又唔可以考佢佢做咩？飛得好似土地。算啦，應該都冇嘅。如果唔知啲綠寶石嘅位嘅話，即係當然我都係自己探索出嚟啦。如果你真係想揾晒全部嘅話，上網查下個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通常都啲人都好勁，可以整理到所有位置出嚟，你就一步一步慢慢根據咁樣哇！有200，我已經變咗1200。之後呢一度都係有錢拎。600。之後我記得呢一度都有80，而家有一個200嘅 iPhone。去咗邊啊？我記得一個附近有一個。應該係一個附近。都幾多。
算。I'm Steve. I'm Steve。經典名句。可唔可以唔好撈得咁慢？OK。而家仲有錢可以攞嚟做咩？係做唔到任何嘢嘅啫。真係冇其他嘢可以做㗎。好嘢。好嘢，你好嘢。跳過。好。唔知點樣飛返出嚟，非常好，正有此意。我呢一部機係預告嗰個燒雞嗰個預告。之後呢一道岩漿錄落嚟變燒雞，大約印象中，咦？呢度仲呢一度可以買啲公仔啊，熔岩雞毛。之後呢一度仲可以買啲爐，買啲枕頭、氣球，就係咁。我要買個村民頭，幾好。好，咁我哋就去做最後一個任務，我哋要去外牆。仲有一樣嘢，之前好遺憾，嗰個原味生存系列第二季嗰個系列又拜拜咗啦。因為我要更新，然後更新嗰陣時撳錯掣 delete 咗啲資料。就係咁，所以就冇啦。之後呢一個係點做？係死得走先。呢一個係你要攞弓射佢，所以點解我咁 prefer 你去狂升級弓箭？因為第二個任務非常需要弓箭嘅存在。你冇弓箭嘅話，你乾到爆，可能都做唔到。所以第二個任務係我目前最困擾嘅嘢，因為佢嗰個判定機制有少少衰得唔可以再衰。
一個，反正就係佢啲敵人會喺個傳送門嗰度傳出嚟，之後你要殺晒佢，殺晒佢唔好俾埲牆，唔好俾棟星牌，咁就話今次得翻6個星底，得翻6個星，好問水，就啲豬人唔一定係豬人，反正就係啲地獄生物會喺個傳送門嗰度行出嚟啊，飛出嚟嗌你，好嘢，我攞到一隻啦，非常之 prefer， 哎呀冇，同埋如果佢出警告嘅話，你要即刻走開，如果唔係非常之痛，係非常，好嘢，再攞多隻。搶唔切人頭，好激氣！好嘢，又俾人搶咗。最慘就係，只要你最尾嘅話俾人搶走咗嘅話，咁佢就唔計係你打嘅。平時嗰啲你直接打死佢就梗係攞最高分啦。即係例如你打個最高血量嘅危蠶，哇！呢度好無。即係你打啲最高血量嘅，例如你冇直接打死佢，之後你俾人打死佢，你都可以攞到1至到1至3個1，之後佢啲分係可以累積上去，以我嘅經驗嚟睇，佢啲分係可以累積上去，但係你打隻幽靈佢判定個機制有幾奇怪啦！打隻幽靈佢判定嘅機制係一定要你最尾嗰刀，你唔可以助攻，即係要直接殺死佢，咁就變咗呢一個活動就冇咩變到得返好少人去幫手打真正嗰啲怪物，全部都為咗搞到黐線。然後就今次可能係第2次要成業啦。我之前已經遇到過一次，可能希望唔使睇下今次剩返幾多 percent。咦唔係？OK， 0%。OK， 咁就我停咗佢先咯，繼續爆歌呢2個任務，一個要做5次，一個要殺死隻幽靈20次。好，拜拜。而家我去礦洞爆歌完之後，就 the next day 嚟嘅。之後佢個機制好似終於改咗，佢只要你射中佢，你點都俾少少分你就得啦。終於就啱搞掂埋第1個，就攞到2個。之後我應該會你應該會見到我截咗第1個任務，所以你
幾好賺㗎。就一陣間俾你哋睇翻一啲最好賺嘅結構，搞掂，俾你哋睇翻最好賺嗰啲區域係點。停一停先。咁而家落咗嚟東嶼呢一邊啦，帶你哋去睇下最好賺嘅區域，就係一出嚟，即係第一層一出嚟向右行，不斷向右向右向右，見到轉彎唔好轉，第二個轉彎位轉左，再轉右咁樣，之後一直行過去。同埋如果係如果係打怪物嗰邊如何嘅話，仲有呢一度係其中一個區域係最好賺，呢一度超多礦，然後一陣間仲有一個最好賺嘅，暫時嚟講我睇到最好賺嘅地方，就係喺呢一度一直行咗上嚟之後，繼續向前行，向前行，向前行，向前行之後，唔好向前行喎，呢一度轉翻過去行嘅。哎呀，俾人掘晒，唔緊要，我哋去咗打怪物嗰邊先。呢一邊正常嚟講，你會見到新怪豬嘅，冇錯啦，就有3個新怪豬，之後好多箱。但係千祈唔好死咯，記住。死咗嘅話，你啲嘢會俾人執晒，手速要快。就係咁樣，啲嘢會俾人執晒，俾人執晒嘅情況就係傷空咗。之後再過翻去睇下佢 spawn 翻嚟啦，啲礦物應該 spawn 翻嘅。係啊，呢一度係超級多礦物嘅，已經俾人掘過啦，可惜。但係你哋都可以睇到有幾壯觀，就原本可以再壯觀啲，俾人掘咗啦，都係嗰句，慘啲。不過都係一個賺錢嘅好地方。耶！佢過去送死咗。你哋可以睇一睇左上角嗰邊，佢嗰一行字係真嘅。喺我頭先講嗰個打怪嘅地方，我係試過出過2個陷阱箱嘅，會即刻 spawn 啲怪物出嚟打你，即係例如 spawn 啲 creeper 過嚟直接爆咗你，類似係好賤格嘅，就係咁啦。之後間唔中會 spawn 啲 boss 過嚟，咁樣你打一打就可以攞到15
5個鑽石，我之前攞過，我之前打死過一次，之後人哋打死過，但係啲獎勵 spawn 咗喺我嗰度，就都幾慘，我幾爽。就係咁啦，咁就呢一段片就嚟到呢一度先。前面仲有一個 spawner， 俾人掘咗。咁就嚟到呢一度先。我哋下一條片再